2025年啊4月8號啊，咁就又嚟開箱，咁係咩咧 ？Mio 嘅 Flip 啊，咁就其實咧今個年度就佢就出咗噶啦，不過咧就初出嗰陣時咧就啲貨源少啦，咁就而家咧就多咗貨啦，咁就開箱嚟睇睇先啊。咁其實咧我就幾中意呢間公司嘅嗰個packing 嘅，咁就有個有包包送嚟俾你啦，咁同埋咧有印刷 logo 嘅，咁就唔係咁hea 做噶，咁都係 Made in China 噶啦，就打嚟睇睇先啊。咁通常就一 pack 過咧啲嘢就擺實去噶啦。有個呢個係溝衣打啦，咁呢啲其實就唔係點值錢噶啦。咁有個說明書啊，全部中文、英文都有，咁就喺埋一邊先。咁同埋啦，呢度仲攝咗啲嘢，攝咗幾多嘢添喎？有張內射機 SD 卡，咁就應該呢張系統卡嚟嘅，應該入邊冇 game 㗎，唔知係咪先？唔知係咪啦？咁另外有條充電線啦，已經唔知係快叉啦，就冇牛嘅冷定。咁另外有個保護貼，不過咧就唔係鋼化膜，不過唔使嘅，其實因為咧呢啲摺機咧就應該唔使用鋼化膜嘅，因為平時咧就摺埋去，唔會話撞花個螢幕嘅。咁打嚟睇睇啦。OK，咁打嚟睇睇，我就買咗黑色OK。咁睇翻啦個膠啦，有3段啊，之前咧就應該得2段，而家變咗3段啊。呢個係個硬件嘅主要唔同啦。同埋好似啲人話咧嗰個順滑度咧就好似話改善咗嘅，不過就始終冇初第一代啦。咁睇翻正面啦，咁正面咧就好簡潔啦。咁左邊開關咁就應該冇寫 Short 1同 Short 2，咁就唔知係應該湊呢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大細聲啦，咁呢個就係 Short 2啦。咁就game 就擺呢邊嘅。咁就上邊啦，有兩個Type-C 喎。咁應該呢個係插電，咁呢個3.5。咁呢個咧好似係 OTG 嚟嘅，咁其實即係可以直接插手指落去咧，咁其實可以即係過啲資料嘅。咁同埋咧有個mini HDMI 啦，咁同埋 IR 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嗰隻抄Game Boy SP 嘅。咁我本身咧其實咧就有呢個之前出嘅，其實都買咗幾年㗎啦，就係呢個。飛咗啲嘢出嚟添，拍一邊先。呢個就係 mini Mio 嘅 mini。咁睇翻個質量啦，感覺上啲料咧就反而冇呢隻mini 咁靚啦。mini 摸上去咧會係啲料都係實淨啲咁樣，同埋啲啤弓位咧都比較靚啲嘅。咁但係咧我哋睇到啦咁摸上手啲膠質咧都好似唔係咁靚。咁我點解會買呢部Flip 啦？咁其實咧兩個主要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個 display 啦。咁去到3.5寸啦，咁年紀大啦，老花啦。2.58寸咧，咁真係唔戴眼鏡咧就真係玩唔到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效能就其實強好多啦。咁應該睇翻個spec 咧去到1.8G嘅，咁呢個咧得1.2G嘅啫，唔知2.3啦。咁同埋啦，佢有雙搖光嘅。咁其實雙搖光其實模擬 PS2 咧，其實先需要用到雙搖光嘅啫。咁其實咧理論上咧，佢而家咧最多只可以玩到去PSP 嘅啫。咁同埋或者 DC 遊戲。咁其實理論上咧單元光就夠噶啦。咁唔知會唔會話可能 upgrade 個software或者點樣咧，可以話俾你玩到一啲PS2 遊戲。好嘅，咁而家着機嚟睇下先。OK，咁可能冇會唔會係冇系統卡咧 ？OK， 係啦，
顯示冇系統卡。其實都撈到畫面出嚟嘅。不過我諗會係好多嘢都做唔到啦。有藍牙啦，有 WiFi 啦，語言啦，搞翻語言先。嗱，而家入去menu 入邊咧，就係睇唔到模擬器嘅，所有模擬器都睇唔到。OK， 咁而家熄咗佢先。唔係呢個先熄。OK，睇翻就係應該呢邊就系統卡嚟嘅。就咁睇啦。個十字掣咧就冇mini 咁飽滿啦。其實應該做翻飽滿啲就會好啲嘅。咁好似成個風格咧都好似唔同咗。我懷疑咧都可能都係代工嚟嘅。OK，咁可以睇翻啦。畫面個亮度咧唔錯嘅。都有 game 喺入邊嚟喎。原來本身嗰個64G 卡咧本身係有啲遊戲入邊嚟㗎啦。出翻去先。直接用翻個模擬器啦。用翻去Mio 嘅模擬器咧，咁就睇可以有冇 access 啦。有 PSP 咧，有 NDS 添。不過我就唔覺得就始終你冇雙屏咧，就玩 NDS 其實真係冇乜意思嘅。咁有世嘉啦，睇下咩遊戲先。大家運騰 OK 得唔得啦？因為世嘉Saturn 嗰個模擬器咧係比較食資源嘅。咁就係話本身世嘉就會係嗰個模擬器好複雜啊，就令到好多模擬器都模擬唔到。咁其實應該模擬到世嘉 SS 咧，其實有機會模擬到 PS2 添嘅。2D 遊戲就應該唔會話太過窒嘅。不過其實世嘉就玩 3D 遊戲本身都特實㗎啦，Saturn。跟卡嘅大部分都係啲2D 遊戲啦。可能3D 我諗佢會比較窒少少。咁睇下 DC 就應該係一啲3D 遊戲嚟㗎啦。OK， 咁超音鼠正常去行 DC 遊戲會比行 Saturn 遊戲會更加流暢嘅。全部都係漢化咗㗎啦。OK， 咁行 DC 咧都流暢嘅。OK， 出翻去先。咁我連 WiFi 啦，咁應該連咗 WiFi 咧就可以例如睇 Bilibili 都得㗎啦。不過本身就冇 YouTube。藍牙啦，咁就370蚊人仔啦，咁大約400蚊港紙度，咁應該閂埋佢咧會自己閂，就會待機嘅啦。咁直接開機咧就應該會可以直接玩。咁就如果400蚊咁嘅質素咧，其實佢個性價比其實都可以接受嘅。不過咧就我又覺得啲掣咧就反而冇呢隻咧mini 做得咁好。就條片嚟到你呢度咁會試下裝其他 game 睇下溫得好唔好嘅。咁之後咧再拍片。